靈商嗰種架構印證同埋複雜，仲要穿越時間，人類嘅智慧同埋人類嘅所有掌管能力啊，先至做到咁多4794印證。智商可唔可以做得到出嚟啊？情商可唔可以做得出嚟呢？智商同埋情商都完全係被動嘅，但係靈商直成係讓世界圍繞住你轉啊！ In the stillness, we find grace. Humble hearts, we seek your face. In humility, we seek your truth. With open hearts, we will find you.你一定要懂得喺信仰上面按住靈商嘅概念，要求自己精益求精，並且真正去檢討翻你嘅信仰當中。即係如我所講，你會唔會真係信主第一年中睇下呢？或者甚至今日你聽我呢篇信息嘅時候，你都係即係畏縮嘅，唔敢去完全去落實去相信呢？喺呢個過程當中，就係我講緊嘅神對你嘅靈商嘅考究。